你好，歡迎嚟到今集嘅節目。呢一集咧都係同大家傾下人工智能啊，啲 AI assistants 啊。題目想講乜嘢呢？嗱，今集咧想同大家 level up，講下點樣令到大家用 AI 嘅時候咧係會有更加好嘅答案，更加幫到手啊。點解咁講呢？有時你可能會發現你用 AI 嘅時候，咦？佢俾嘅答案呢，唔係咁好喎，唔係咁詳盡喎，冇你想要嗰種水準。你以為 AI 好掂啊？點解呢？會有啲問題呢？今集咧同大家就會示範啦，我俾一個例子實例俾大家睇下呢。原來個關鍵就係在於寫好個提示詞，即係我叫 prompt。寫得好嘅話，同樣一個問題，答案咧會係精準好多噶啦。事不宜遲啦，直接睇下咧呢個例子啊。嗱，咁我咧就係為咗做比較咧，我就係用 ChatGPT 啊，同一個工具，咁咧就係咧用兩個唔同嘅 prompt 去比較下咧，問同一個問題，問同一樣嘢個解答有乜嘢唔同。呢度咧，我用例子就係咧168斷食法啊，咁啊，大家可能有聽過啊，16個鐘又唔食嘢，得8個鐘之內咧，就係將你全日要食嘅食晒佢咁樣啦。呢個168嘅斷食法，而家好多人都講，有好多名人都用噶。咁啊，呢度咧就唔係同大家詳細講呢單嘢啊，而係或者講呢個嘅斷食法，而係講下你會見到咧，同樣都係 ChatGPT 啊，兩個都係免費版咧，我特登用免費版咧去做一個測試啦，就係見到。咦？點解左面嗰個好似好簡約喎？好似即係寥寥幾句嘅啫，右邊嗰個詳細好多咧。嗱，你見到咧上面咧第一部分呢度咧，佢嗰個簡介。左面呢個簡單好多，得咁2行都唔夠，咁啊而咧右面呢個咧有3行啊，仲有個大標題啦，咁啊詳細啲啦。好啦，乜嘢叫168斷食咧？你見到呢度咧，佢就係啲 bullet points 啊，一啲好簡單嘅，咁同埋咧每個點咧都係得寥寥幾個字，10個8個字嘅啫。呢邊咧都係有 bullet points，都係有一啲點列式嘅答案，但係咧長啲個噃。啊，佢會講埋英文係點樣啊？原來屬於咧間斷性斷食法嘅一種咁樣，咁啊同埋常見做法係點樣咧？都詳細啲啊，甚至佢補充翻咧就係話咧呢個方式咧並唔係強調食乜嘢，而係強調乜嘢時候食。而呢個嘅強調咧喺簡單嘅左面呢個版本入邊咧係冇嘅，佢會覺得咧左右兩者比較，右邊係明顯係唔夠㗎嚇。咁啊講到原理啦嚇，你會見到咧又係啦，個詳細程度咧係唔同嘅。呢度嘅原理咧都係嚟到幾點，咁而呢一個咧背後原理喺右邊呢個詳細版本，你見到咧係詳細啲嘅，內容係多啲嘅，咁又係咧見到有個分別啦。咁啊實際上點樣操作咧？你見到左手面呢個咧好簡單嘅，真係見到完全冇乜料到㗎嚇。可以食啲乜嘢就係咁講啦，8小時之外可以食啲乜嘢？有2個剔嘅。得嘅有一個唔食得嘅嗰啲咁樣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但係右面呢度咧，你要見到咧，淨係講可以食乜嘢咧，就唔係寥寥3個 bullet point 咁簡單，而係成大段㗎嚇。入邊有好清楚講咧，就係健康優質嘅蛋白質係乜嘢嗱。左面嗰個淨係話蛋白質，冇講例子。呢度咧又講埋例子，就係雞胸肉、魚、豆腐、蛋嗰啲咁。健康脂肪又係啦，橄欖油、堅果、樂梨即係嗰啲 avocado 啦嚇，咁即係嗰啲叫咩果啊？牛油果係啦，呢類咁嘅嘢，你見到咧成個哇完全咧個長度爭好遠啦。咁啊禁食窗口嗰16個鐘咧，可以飲啲咩？又係詳細好多啦嚇。咁你會見到咧就係佢避免嗰度佢會詳細啲解釋避免啲乜嘢，而左手面嗰個咧係冇詳細解釋。咁啊同埋咧佢亦都講埋循序漸進更安全啊，話叫你咧不如先12到14到16個鐘禁食，而左邊咧係完全冇講過優點。你見到啦，左面咧3點好簡單，右面咧有4個段落嚇，唔係好長，但係每段落都要詳細啲解釋。仲有講埋咧副作用風險嗰啲咧，亦都係同左面嘅注意事項咧，又係完全咧非常之詳盡好多。咁亦都係有講埋咧邊啲人適合，邊啲人要避免啊，咁樣有埋結語啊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到咧就係好詳細好多嘅，由左邊呢個同右面呢個比較，右面呢個好好多嘅。咁可能你會問啦，點解問同一個問題用同一個嘅人工智能嘅工具會分別咁遠嘅咧？問題在哪裏咧？嗱，我哋揭曉下，而家睇下咧嗰個 prompt 係點樣寫啊？左面一個咧就係咁嘅啫，解釋168斷食法 ，that's it，好簡單嘅啊。右面呢個咧詳細好多嘅，我呢個咧有講明咧就係話
你要係一個咩嘅角色，你背景係乜嘢，你要點呢個任務係乜嘢，個格式都講埋啊，咁樣講埋，譬如話字數要幾多啊，咁所以咧詳細好多啦。你見到呢個咧完完全全咧係另一個層次嘅嘢啊，咁就解釋咗點解㗎。咁可能你話咁啊得啦，有結論啦，就係話詳細與否啊，一個詳細啲，一個唔詳細。但係點樣寫一個詳細嘅 prompt， 一個提示詞，詳細唔一定係等於多字數就好嘅，多字數得嚟咧，點樣去將一啲你需要擺嘅擺落去咧？呢個就係今集同大家探討嘅嘢啊！掌握咗呢個技巧，你會比其他大部分用 AI 嘅人咧叻好多。同樣都係俾錢，當你有俾錢去俾一個 subscription 去訂閱一個人工智能嘅系統，你得到嘅嘢會比其他人得到更多，更加有效用。咁啊，先講咧，就係我哋啱啱剛才講呢樣嘢啦，就係其實 AI 點樣你可以做到你想要嘅嘢，就係答案取決於你嘅指令，你俾佢嘅嘢啊。因為佢好似讀心術咁樣噶，即係佢估你想要乜嘢。咁你越俾得多提示，俾多 tips 佢越到 read 到你個 mind，越知道你想要乜嘢啦，係嘛？冇精確嘅指示咧，就算幾厲害嘅 AI 都係只能夠俾到好平庸嘅答案嘅啫。所以咧個問題在於你嗰度，唔係在個 AI 嗰度啊。要大家要明白呢樣嘢啊，唔好賴落個 AI 度，係你嘅問題啊。好啦，咁我呢度介紹幾個咧唔同嘅一啲框架。咁其實咧，有唔同嘅機構或者唔同一啲專家啊，一啲業界人士咧都提出咗一啲好多唔同嘅一啲我哋叫做咧個 prompt 啊，我哋叫 prompt 即係提示詞咧，應該點樣寫啊？先講就係 Google 嘅框架。Google 咧佢哋有 Gemini 呢個工具啦，咁佢哋嘅提議啊，官方嘅提議嚟㗎，佢係有一啲官方嘅文件講咧，就係話咧應該有4個內容、4個元素喺個提示詞入邊。首先就係角色，第二就係任務，第三就係背景脈絡，第四就係格式。嗱，剛才咧我嗰個例子168段式咧，詳細個版本就係用咗呢一個簡單嘅框架，4樣嘢，有啲人叫 PTCF 啦，角色、任務、背景同埋格式。咁呢個咧就係 Google 提議各位用 AI 嘅時候嘅方法。Microsoft 咧佢就係有類似嘅嘢嘅，佢就係話咧目標啦、背景啦、期望同埋來源等等。咁你會發現咧，就係其實都係咧有部分有啲類似㗎嚇。咁最後咧就係叫 Craft 呢個框架啦，一個叫 Steven 嘅一個專家啦、業界人士啦，佢係喺網上出過文章去解釋咧，佢介紹嘅呢個佢自己諗出嚟嘅框架。咁主要原理咧就係做一啲複雜啲嘅工程設計，包括咧就係嗰啲寫程式啊，做一個好勁嘅 software 嘅一個架構啊，嗰啲嘅情況之下咧，佢會幫到手嘅嚇。咁但係咧大家未必用得着啦。不過我哋即管聽下啦，因為唔係個個用得着咧咁深咁複雜嘅一個框架噶嘛。但係簡單啲嚟講咧，佢認為咧就係有6樣嘢啊，出嚟7樣嘢啊。每樣嘢一個字，英文字母 crafted 啊。咁第一個咧就係背景脈絡啦 context。你會見到其實喺 Microsoft 同埋 Google 嘅框架入邊都有噶。另外就係角色啦，呢個咧 Google 嘅框架都有噶。最後就係行動、格式、語氣、範例同埋完成嘅定義，即係乜嘢叫完成咗啊？嗰啲咁有咩限制啊？有啲咩嘢有啲限制咗佢哋嘅點樣做啦？咁所以咧，你會發覺咧，其實有部分咧同剛才 Google 同 Microsoft 兩個框架有啲類似。其實仲有其他人提議過其他，不過我認為呢3個咧幾適合啊，咁同大家做一個分享嘅。咁但係喂，佢3個揀邊個啊？咁樣咁最簡單當然就係如果你係一啲比較複雜嘅工作嘅話，你可以用最右邊呢個 Crafted 嘅框架。簡單嘅，你用 Google 或者 Microsoft 嗰個都可以啦。剛才我用 Google 嗰個咧，見到出到嘅效果都幾唔錯㗎嚇。嗱，跟住咧，我想同大家介紹就係咩咧？我整合咗咧剛才講嘅啲3個嘅框架，做咗一個6大元素嘅。咁簡單啲啦，唔需要7個，又冇4個咁少啦。6個6樣嘢咧就可以完完全全咧，包含咗大部分嘅使用嘅情況，大部分人咧用呢6個元素咧都已經可以做到你想做而 AI 幫你做嘅嘢啦嚇。咁有啲乜嘢咧？嗱，第一個咧就係叫做角色呢個咧好緊要㗎。個 AI 應該係邊個啊？佢係等於咧戴唔同嘅帽就會有唔同嘅功能㗎嚇。例如你係想揾一啲人幫你去做一啲圖像上面設計嘅。咁你梗係咧，即係個 AI 咧，你幫我做圖像設計，你咪可以話俾佢聽，你係一個專業嘅圖像設計師啊。又或者如果咧你係想 AI 幫你去解決個數學問題，咁你梗係可以話俾佢聽，你嘅角色就係一個數學老師嚇，你就係咧傳授點樣解決數學問題嘅知識嘅人嚟嘅，好有經驗去解決數學問題㗎，去解釋一個數學問題點樣處理嘅。你話俾佢係咩角色，佢就入到角色，即係好似做戲你俾個劇本佢咁樣。
你呢個角色係點樣嘅？你要做翻呢個角色出嚟，咁佢就可以入到個角色入邊，就自然做到你想要做嘅嘢。咁所以第一個元素就係角色非常緊要。第二個元素啦，就係背景脈絡啦。而家個背景係乜嘢咧？你要做呢樣嘢，咁就有個原因，個背景係乜嘢啦嚇？咁啊就係譬如話俾佢聽話，其實咧我而家咧就係寫緊一個程式，咁但係中間棘住咗噃，咁啊有啲功能咧做唔到喎，你幫我解決啦嗱。咁你剛才嗰個角色定位就係你係一個專業嘅軟體工程師。咁你都話俾佢聽，你而家遇到困難個背景係乜嘢啊？原來咧我做咗3日㗎啦，已經有大部分嘅問題解決咗，但仲有剩翻呢幾個問題解決唔到。我試過咩方法？試過曾經嘗試過點樣處理都解決唔到。咁你俾個背景俾佢咧，佢就知道咧你之前已經試過乜嘢，咁佢就知道你撞咗咩板啊嘛。咁呢個背景又係非常之緊要㗎。第三就係個實際嘅任務啦。你真係需要佢做啲乜嘢啦？就係你講完佢角色係乜嘢，你講完個背景之後，就話俾佢聽。我而家想你去到改呢個程式碼，係為咩原因啊？加強功能啊，定係改善速度啊？咁你話俾佢聽先得噶嘛？雖然佢可以好醒嘅讀心術啫，咁但係咧唔係個個 AI 都醒到咧精甩尾嘅，總有一啲咧你要畫公仔畫得出咗少條腸先得嘅。咁呢個咧為防佢估唔到，不如你話俾佢聽啦。個任務具體任務係乜嘢？咁呢個咧就係第3個元素。去到第4個元素啊，就係咧個限制係任務嘅邊界係邊度啦。譬如話有乜嘢唔掂得嘅，有乜嘢唔做得嘅。如果你係要寫稿嘅，好常見嘅啲人咧，要可能寫一個 YouTube 嘅節目嘅廣告，或者咧你係要寫一篇文章可能咧有啲原因，可能交份報告咁樣，你可能要同佢講明。你唔可以講呢啲嘢，唔可以講嗰啲嘢。有啲嘢你唔掂得，有啲嘢你唔提得，有啲詞彙你唔用得嚇，唔好踩咗某個人條尾，唔好咧跨越咗我個邊界。呢一個都係非常之重要噶嚇。除咗話俾你聽你要做啲咩之外，要講話俾你聽咧，唔好做啲乜嘢嚇。呢個咧就係一個好重要元素啦嚇。好啦，咁跟住第5個元素就係個格式啦。你要叫佢你寫份稿俾我啦，份稿係點樣噶？你有冇講噶？要幾多字啦嚇？係一個叫做專題文章形式啊，定還是係一個咧係叫做內部參考嘅，定係對外嘅咧嚇？唔同嘅喎，對外嘅語氣可能唔同嘅，對內咧可能內部嘅參考又係另一種模式。你係想佢個份報告係而家好有啲 AI 嘅功能咧，可以做埋啲文件出嚟。你想佢做 Word嘅格式啊，定係 PDF 格式咧？你都話俾佢聽噶嘛？幾多字啊？幾長啊？係文字多啊？定使唔使夾啲圖落去啊？成個格式係點樣？成個輸出嚟個樣啊，個 output 係點樣咧？你都要話俾佢聽嚇。咁變咗又唔使估下，佢可能估啱，但係可能估錯。為免佢估錯，不如一早話俾佢聽。嗱，第6個元素亦都最後一個元素咧，就係範例啦嚇。有時咧，你俾埋個範例，佢會更加好噶嚇。就係咧。有時你都形容唔到，我坦白講，我試過好多次㗎嚇，我形容唔到俾佢聽我點做。譬如我要做張圖啊，而家 ChatGPT Image 2好厲害，Gemini 個 Nano Banana 都好厲害畫圖嚇。但係你未必有咁生動嘅詞語形容俾個人工智能系統聽。我想要個咩圖，不如你個參考佢啦。好似咧做設計嗰啲 mood board 咁樣嚇，你俾一啲參考圖佢啊，我就想要呢個風格，我想要呢個感覺啊，你唔好照抄，但係咧我想要呢個感覺。我想要呢個 vibe 咁樣，咁你俾埋佢咧，佢就會按住嚟做咧，就會接近好多你需要嘅嘢啦。又或者寫嘢啊，如果你想佢寫出嚟嘅嘢接近你寫開嘅，最簡單點樣啊？你將你過往寫過嘅啲範例餵俾佢咯，佢從中學到係原來呢個人咧中意用呢啲詞彙，呢個人中意咧嗰個 flow 係咁樣去嘅，嗰個語調係咁樣嘅，佢學咗佢就可以參考翻。擺翻落去，所以範例係非常緊要嘅。當然，如果你冇嘅，又冇都有爆出嚟，咁啊難啲啦。你冇你自己以前嘅嘢，你就揾下人哋有冇啊，上網揾下其他啲好嘢，咁一定幫我手啊！如果你係你自己嘅嘢嚟嘅，最好啦，你揾翻你舊嘅作品俾佢睇咧，一定會有幫助。咁所以今集同大家好快介紹咗咧呢個叫人工智能系統，你點樣寫提示詞咧？就係整理咗咧，除咗有3個嘅參考框架咧，同大家俾咗6個咧，我自己整合出嚟嘅6大元素啦，就係個角色嗰個背景資料嘅狀況，具體實際上呢個任務係乜嘢，啲邊界限制乜嘢唔做得，另外個格式嚇，同埋最後咧就係個範例，俾晒啲6樣佢咧，正常嚟講，你應該會得到一個好好嘅答案。
當然啦，有時有啲工作咧未必完全用晒呢6樣嘢㗎，有機會簡單啲都得㗎。譬如剛才我個168斷食就係例子，我自己用咗其中4個元素出到嚟效果已經好好㗎嚇。譬如範例我冇範例俾佢，咁佢咪用佢嘅模式，佢估計係點樣要寫出嚟咯。但我都俾咗格式佢㗎，我要1000字、1200字，我要係咩模式咁樣，我都俾咗個定義角色定義佢啊。原來佢係一個咩背景嘅，有咩知識嘅人啊咁樣，我講明個工作係要啲乜嘢，講明個背景之類點樣，咁你有晒呢啲咧，基本上咧佢都已經做咗出嚟好好噶啦嚇。大家可以真係試下，睇完呢集之後咧，即時就係用一啲你而家想做嘅一啲工作，你想 AI 幫你解決嘅問題，你唔知點樣處理嘅啊，不妨試試用呢一個框架啦，6大元素咧去睇睇人工智能會唔會大幅度提升到你攞到翻嚟嘅結果啊？會唔會係由左邊嗰種咁簡單嘅變成右邊嗰種咧係咁詳盡嘅咧啊？咁啊，希望咧今集咧短短地10零分鐘咧，俾到大家個參考，點樣用 AI 用得好，用得有效，同樣地都係俾咗錢 subscription 嘅。都可以攞啲好啲嘢翻嚟啊嘛！大家會唔會覺得咧？呢個方法幫到你咧？有啲乜嘢經驗分享啊？都可以留言，大家傾下偈啊嚇！今次同大家介紹咧就到呢度為止啦，多謝你去收睇啦，同埋收聽啊！咁啊記得咧就係下次再翻嚟咧，我哋會有更加多嘅人工智能資訊同大家分享㗎。咁啊，我呢個嘅頻道咧會繼續咧同大家分享多啲咧，就係唔同嘅人工智能嘅小貼士啊！我自己係重度使用者嚟㗎，我淨係俾錢嘅咧都幾個唔同系統㗎，咁所以咧好多啲咧個人嘅經驗同大家做啲分享嘅，希望咧大家會中意我呢個系列嘅節目啊！我哋下次再傾過啦，拜拜。